係啦，嚟到馬交嘅遊戲啦，好耐冇同大家見面，終於有得同你再玩翻遊戲，期唔期待㗎？期待啊！期待好耐冇同大家玩遊戲。咁係今次咧，我哋除咗遊戲之外咧，仲會有多個制度咧，同大家分享翻。就係咧馬交嘅賽季翻嚟啦！哇，又一個創新喎！你真係點解你要用創新去講呢個？你咁樣標榜啊，創造今年嘅創新係一個幾好嘅制度，我哋攞翻佢翻嚟用啫。咁但係會有少少唔同嘅就係我哋咧一個賽季咧得3隻 game 嘅啫。哦，咁好啊，短快嘅，快速搞掂佢。咁然之後咧就會有一集咧係呢一個獎勵加懲罰。玩咗幾輪嘅賽季之後咧，我哋就會重睇翻馬介休球嘅現我哋終於發現到馬介休球，未用喎，用翻先。唔係，我想講，因為我哋經歷咗之前嘅一堆，即係你當疫情又好啊，出唔到去啊嗰啲，之前啲馬介休球過曬期啦，掉咗佢，慘成軍票。所以我哋馬介休球換領計劃有一個新 terms 叫做馬介休求你俾次機會。OK，第一個意思就係馬介休球，大家俾次機會啦。同埋咧就係你都可以俾次機會嘅。我哋嗰啲馬介休球換領嘅咧，除咗我哋諗之外，你都可以有機會咧發表你想要嘅獎勵。即係由我哋嘅觀眾去決定嘅呢個。收集再參考。咁佢叫你生女，懲罰你生女，你真係會生咩？收集再揀，可以寫，你可以寫。咁所以咧到最尾咧，我哋俾掌聲賽季。咁啊，馬上進入我哋嘅第一個遊戲啦。係，交俾阿津同我哋介紹玩啲咩咁啊？好啦，我哋第一個遊戲係秒畫畫遊戲。秒畫畫，對應翻而家咧，大家用 AI gen 啲圖畫咧 gen 得太容易，即係人就已經唔識畫畫，但係我哋保留翻識畫畫呢個技能之餘咧，又要有啲速度，要快嘅。 5秒畫畫。OK。嚟啦，好，第一題。好啦，準備啦，哇3、4、5，停筆。我見佢講嘢喎，咩啊？喂，試個題同而家啲人差咁遠嘅，估到嗰個請你食飯。好，啊，你話啦，你話。 OK，嚟啊，嚟啊！準備開始。 3、2、1，梯狗。咩嚟？係咩嚟啊？你講嚟聽。其實你近㗎嚇。係咩近㗎？係我畫唔到個電啊，因為佢扶手電塔。喂，點畫啊，大佬？你畫個人喺度啊嘛？喂，其實你 OK 㗎，龍，我係有啲驚喜。你個想像力喎。我係熱狗嚟添，你畫到條梯，你畫唔到扶手；你畫到扶手，你畫唔到個人。其實趕唔前嘅。哇！AI 係偉大。好啊，換人啦。但係我而家唔係好睇到嘢喎，透過不過你個樣好似80年代嗰啲戲咧，嗰啲俾人咩大鹹濕嗰啲？我哋人類同呢個 AI 鬥一鬥咯。嗱，而家睇下咧 AI 用5秒 gen 出嚟嘅扶手電梯係咩嚟先？3、2、1，幾好啊，應該。嚟啦，第二題啦 OK， 5、4、好有信心。 3、2、1，停筆。好。 2、1，垃圾桶。錯。咩啊？哎呀，爭爭少少㗎啦，杯啊！係啊，爭少少㗎啦。垃圾桶嚟㗎嘛，咪掉嘅垃圾落去飛落去。飛機場啊！爭少少㗎啦，你哋爭氣啲得唔得啊？你飛機同杯，會啊！屌你呢啲人都唔飛機似垃圾真係。我睇下你畫點樣拆出嚟啊！見證奇蹟嘅時候，嚟，見證龍哥畫工。 4、3、冇食。 2、嚇你唔係喎，停筆。應該估到，我覺得真係估到。 2、1，水塘盆栽。錯晒。蘋果啊！邊個嚟嘅信心啊？你咩啊龍？呢個係咩咧？呢個係士多啤梨蛋糕。喂，唔係你點玩啊？士多啤梨同蛋糕，一同玩大番薯啊！呢個大屌你老味，啱先個飛機杯一樣都手。屌你！我啲士多啤梨蛋糕有士多啤梨㗎。我睇華俊今次畫唔畫？誒咁仆街啦！ 5、4、3、2、1，停筆。好，難啲，難嘅，意識流。 3、2、1，點畫？再見啊，Mina！哇！呢個仲唔係射箭嗰啲啪！我3個人，我係老夫子喎。會紅燈嘅。尿兜。嚇！有腳嘅點解你撩得？好馬個心。草馬。
頂你話人生個都得啦，我畫一個又太少。天生畫一個畫個人喺度啊嘛屌！ OK，暫時都打唔贏 AI 啊。好難喎 ，AI 好勁喎，頂！唔係有經驗㗎啦，我有預感呢彎係有人估到。有突破㗎啦要。但係我乜都睇唔到喎，而家真㗎極出唔撚到。上天關咗呢一扇窗，一定俾隻門你㗎。或者你會發現到鼻哥窿睇到嘢。準備啊！第五題，嗱你唔好笑。我覺得係似估中㗎。 ，OK，二誒蠟燭，呢個咩粉包？我畫得太動感啦，我哋有嚿呢個位唔應該係咁，係垃圾。哇！你點解有個蓋係咁樣？你畫成天竺，係咪就係動感得滯？係嗱，今次曳少少，係真曳少少。係。你四爭氣三喂，重點啊，記住。一停筆。二一阿景蛇，阿景蛇，啱話咗錯。係啦，兩個啱。你係咩啊？眼鏡，個眼鏡啫，我眼鏡蛇啊！咁你啱，搞掂，搞掂，眼鏡蛇，加埋一半分得唔得先？冇啊，冇啊！之前你見到條眼鏡蛇指住喂眼鏡啊？呢條二嘅，呢條二嘅。喂，龍哥個褲浪有搭白色嘅。呢個都係命運嚟嘅。五四三二一停筆。點啊？爭少少，我爭一樣嘢，好想畫，就係爭咗一樣嘢。至少我哋知道佢揸一樣嘢。爭一樣嘢。二一氣球狗，狗氣球狗，電單車啊！啱啊！電單車啊！啱啊！氣球，搞你嗰隻腳幾多 Q T 有條尾，呢個軚盤嚟㗎，電單車咪軚盤啊！即係嗰個啊，嗰個。但係點解係氣球狗咧？如果我加個雷電咁咪電單車咯，爭個雷電。哇！你好彩你加咗我電，你畫埋我電到啊！好彩你冇畫啫，加埋加埋。知反。 OK。諗翻轉題目出氣球狗，停筆。冇可能估到嘅。喂，你唔你發夢啦你哋。你係畫得差定真係咁難先？應該畫得差。估到請食飯。 OK，好。三二薯條。仆街。咁都唔係薯條，阿俊啊！喂，我仲諗到，哇！你畫得咁立體嘅，你嘅信息傳遞得好直接嘅喎。喂，我背脊有嘅喂。話明冚面，你冚背脊。開估我思路錯咗啊！菜心。啊！喂，阿俊啊，阿俊啊！俊啊，你有個心喺度都。你鬼佬啊，未食過菜心啊？我都諗緊會唔會估薯條？你都冇事。AI 唔該幫我 gen 下菜心，我睇你識唔識話？可能佢會 gen 咗菜的心啊。唔係，電視嗰啲題都係見過嘅，點都係。係嘅，因為5秒入邊要去讀取嗰個文字信息，將佢化作圖案，你係5秒啫。你個腦諗都諗1秒，動筆又1秒，其實真正畫得3秒。你遲鈍又再少1秒，你得1秒畫。其實人類係輸俾 AI。四唉，收隊啦。呢個反應真係原來停筆。氹仔啦。大肚，尼斯湖水怪，大肚，呢個係人，為係人，撚人，你尼斯湖呢個係人。佢就係嗰個撚人。為人，為太字幕過啦，你話屌你啊！仆街啦！坐呢玩。你坐喺度玩，阿俊。嗱，我又覺得呢個又係我哋出啲題目又幾啱我哋風格嘅，都真係冇咁簡單，你估到個肝咧，都仲有脂肪。幾好幾好幾好。唉，真係唔識畫。下一題我估到胰臟癌。地見殼，過㗎，見過㗎。地殼，見過見過一定好，我哋見過好多嘢嘅喎。肝臟。三上油啊咁樣，直接企喺度串。五、哇！二、一，停筆。好不妙啊！呢個叫聲。呢個我只可以講係你哋講過嘅，係啊，係我知識含量係大概度嘅。我講過嘅。我睇唔到嘢。三、二、一，精蟲。氣球，唔係，唔係氣球狗係嘛？咁痛到場，呢個係奶嘴鏈啊！點？哇，好難畫個奶嘴鏈真係。我已經盡晒力。我哋講過已經 feel 到係邊種句子咧，我人生講過好多嘢。有冇嘢想講啊？
我盡咗我嘅能力，而你哋都希望你哋盡你能力，呢樣嘢每人都有㗎啦。我有提示喎，每個人都有喎。爛㗎！錯，好似㗎啦，你哋好牙肉啱㗎啦，啊！係智慧片。教練嘴都梗係箭嘴嚟㗎。喂，夠時間可以偷咗1秒㗎啦，我都係牙醫好叻，我都盡咗力，我都盡咗力。唔係 AI 姐啊，智慧齒。係啊，一定係一個識諗嘢嘅。一個愛因斯坦嘅全部都嗌翻。係啊，一定係錯㗎。好啦，最後一題，大家練過啊，呢個真係。你快啲未見過靈魂。耶穌。 5、4、佢妙不生花喎喺度。我覺得你呢個發揮想像力呢個好大範圍，你個係範圍好大範圍嚟咯太陽系傾命上河圖。我估埋先啦，冇啦，你遲咗啦。快啲啦，唉，澳門啦，即係我係中咗啲嘅，銀河系唔喂係。，開估可以叫阿津坐低啊！宇宙大爆炸。屌你老母！你個家人哇！真係腦度大爆炸呢條。 5秒創造一個宇宙出嚟，得啦，仲要爆炸緊。你估到銀河系都好勁㗎啦！我哋俾一條你估，阿容你估，阿容坐低，阿容坐低，阿容坐低，坐低。阿津你哋估，真啲見過得唔得啊？見過一定見過，完全係啱先嗰啲 concept。你哋兩個都一定見過嘅，準備未？阿津，冇陣啦，準冇陣啦。備，譬如話5、4、3、2、1，停筆。係啊，準備阿俊，準備啦。好， firm 嘅，畫咗一半。呢係咧，你知道5秒難咧？阿容準備好未？我準備好啦。好，唔好俾壓力我。 3、2、1，夠屎忽。好啊！你知唔知想係咩啊？係瑜伽褲啊！即係牙啦，而家你又畫得有啲翳嘅。阿俊，你有少少唔啱，你話火柴人都得啦，係嘛？而家就係講唔係人嚟。你真係唔係話人。阿津，你真係唔係人啊！津，阿嘅，你畫下瑜伽褲係點？我俾10秒你。我畫個司徒永一指住佢條褲。唔係你而家即刻畫。 10、9、8、3、2、1，停。俾佢褲，俾佢褲腳褲。嚇！瑜伽褲。誒，原來仲有喎。我喺你前面。喂，仆街佬走啊！次次玩呢啲嘢咧，最尾一定係咁嘅。所以咧，咁報翻呢個分數。賽季第一個遊戲咧，黑 gap 佢係最高分。然後咧，我哋3個咧都係排第2。我哋俾獎黑 gap。好嘅，多謝。我哋馬仔有聰明豆。係好啊！咁咧記得 share 出去，咁我哋就下一條片就 OK。邊個會係今次第一個賽季嘅冠軍 ？OK。阿志，做女咩啊？唔好咁啦，我喺上面。嗱，唔好同我玩呢啲。嗱，俾部戲你。嗱，冇啊！嗱，一人一次。